南左臂，車走不如，中環左臂，車走不如。你唔俾我行咩？話係通道喎，你真係奇。嗱，我哋跟住向右轉之後咧，就落車佬啊！大家小心啊！然後咧就好似呢個嘅蘭桂坊啊，即係早幾年啊嘛，不過所以小心啲。我哋要同共產黨鬥長命。嗱，仲小平花園啊，李鵬就乖啦。各位，你可以睇到警方點執法嘅。蘭桂坊危險斜坡係不適宜大量人聚集，都話到。今日只不過係冚家產黨向我哋俾壓力，就要我哋行呢一條斜路，幾千人行過，呢個咩政府嚟㗎？老點啊屌！有咗4000人啊屌！香港啊！呢個邊個？好啊，我叫行中間，走翻嚟，你叫我走翻嚟。蘭桂坊發施，要人群控制。我只不過冚家產黨話唔想見到我哋，就咁啦。我哋踩死人係唔會理㗎，警方喺度睇㗎咋。咁咩人嚟㗎？咁咩政府嚟㗎？老車落適宜行㗎嘛。嗱，有幾位社民連隊嘅朋友咧係坐輪椅嘅，但我歡迎喺輪椅隔離打啲掌聲好唔好？全個後備叫坐輪椅嘅朋友慢慢上嚟前面。嗱，如果可以上唔到嚟嘅咧，喺輪椅附近嘅朋友，一陣間行斜坡嘅時候，大家扶住輪椅嘅朋友慢慢落斜坡，大家幫幫手，好唔好？我哋自己好想咁睇下，我哋社民連係有人嘅尊嚴嘅，係咪？各位，我哋呢度只係表達意見嘅問題㗎。我哋係乜嘢嚟？係棺材嚟，係衣櫃嚟，都係表達意見。有幾多俾個棺材行過嘅？我哋係咪要同佢哋講過你係咪？上次咧，我哋俾佢又搶又拎，仲話我哋襲警。各位，打醒精神。我哋係集喺最大6係100層。
嗰個棺材有幾多啲錢喺棺材底嘅？你講錢佢㗎？你賠唔死就上去之後，幾多錢有佢舉頭嘅人嘅中間？係叫佢。阿哥唔好喐住阿哥，唔好喐住。你行中間，你行中間。嗱，一陣間，大家朋友，一陣間大家右轉之後咧，嗰條斜坡係收窄㗎，大家逐步讓下，一個一個讓。我哋唔好行住，因為一落斜坡危險㗎。各位，我哋會稍為行先少少，然後個棺材喺中間嚟㗎。因為行先咧就幾多一定係搶個棺材㗎，佢都會升官發財，係嘛？我哋等下可以行先少少得啦。我哋行先少少，個棺就插入嚟。大家見到棺材讓一讓俾佢嚇，喺周圍嘅人如果有人埋搶咧，你叫佢唔好搶得㗎啦。快啲生，個大會完咗未？係啊嘛。再過嚟咯。係啊。幾個？冇問題，有少少咩難得㗎啦。你嘅記認數先個棺材，你保障我哋嘅遊行，唔好搶啊！得。